揭秘網站維基解密喺6·4/22週年爆出驚人消息，話原來美國早就知道6·4嗰日喺天安門廣場入邊冇發生過屠殺。喺今年嘅6月3號，維基解密向英國嘅每日電訊報發表咗3篇有關中國6·4事件嘅美國外交電報。電報入邊提到一個智利外交官嘅證言，嗰個外交官交代咗自己喺示威最後幾個鐘嘅親眼見證。外交官就話睇到有軍隊進入天安門廣場，但係軍隊就冇向示威人士開槍，而絕大部分進入天安門廣場嘅士兵其實只係配有防暴裝置，例如警棍同埋木棒。佢話雖然睇到部分學生被軍隊暴打，但係就冇睇到軍隊向喺人民英雄紀念碑前面嘅學生人群掃射。其實喺6·4事件發生嘅時候，當時嘅中大學生黎雄正喺現場支援示威學生，而黎雄喺北京返嚟香港之後接受訪問，話當時解放軍喺天安門廣場用坦克車壓死示威學生，場面恐怖。原來啲坦克咧就衝住我嘅嗰條行人路嚟嘅，即係據住我哋啲學生咁樣行埋嚟嘅，即係嗰陣時咧，但係後我即係我諗幾十米嗰度咧，就有10幾個學生被硬死嘅，即係有啲腦漿啊、腳啊、手啊都裂開晒嘅，咁就係即係成幾個血啦咁。但係喺6·4事件發生5週年嘅時候，黎雄又話解放軍當時未有打死示威人士。咁我見到佢上個最頂層，咁已經開始都未回過神嚟，咁佢已經向住紀念碑嗰度開槍，咁叫啲人走咯。喺上邊啊？係下邊開槍。向佢去到紀念碑最高層，向紀念碑上邊開槍，即係人頭頸開槍。係啦，向人頭頸嗰度開槍，開咗又開槍，咁就應該就冇乜人，又冇打中人，咁啊開始趕人走，咁啲人就開始即係大家都開始慢慢咁走啦。其實喺6·4事件當日，本港幾乎所有傳媒早就已經撤離天安門廣場。廣場入邊淨係剩低美國同埋西班牙嘅攝製隊，而香港新聞台播放嘅片段都係主要引用美國攝製隊嘅。其實西班牙攝製隊偷偷地返去天安門廣場嘅時候，就拍攝到學生喺凌晨4:45左右撤離天安門廣場嘅片段。我們的會回來的，我們會回來的。而當時喺天安門廣場入邊逗留到朝頭早6點半嘅4君子之一侯德健，亦都堅稱未有喺廣場入邊見到屠殺事件。很多人說廣場上曾經有這個2000人被打死，或者是幾百人被打死。在廣場上有坦克這個碾壓這個學生的這個撤退的人群等等。那麼我必須強調，這件事情我沒有看見。那麼我不知道別人在哪裡看見的。我是6點半還在廣場上，我一點都沒有看見。我一直在想，說我們是不是需要用謊言去打擊那些說謊的敵人？難道事實還不夠有力嗎？維基解密又話喺離廣場以西5公里以外嘅木樨地，證實有軍民衝突。而當時中國嘅發言人袁木亦都承認有傷亡。一小撮為非作歹的暴徒，也包括圍觀的一些不明真相的群眾，有受誤傷的，傷了2000多人。死亡的情況到現在為止，軍隊方面和地方加在一起，現在初步的統計數字不完全，我剛才說了是近300人。有網民就話維基解密冇理由要幫中國講大話，所以相信維基解密所講嘅係事實。亦都有人話，如果佢講嘅係假嘅話，美國白宮早就出嚟澄清，去打擊維基解密嘅公信力。仲有人提議話要改寫歷史書。
但係亦都有網民話，因為中國政府往績唔好，就算今次維基解密講嘅係事實，亦都難以令人信服。對於香港支聯會多次指責天安門有屠殺，有網民就直指支聯會講大話，揶揄佢淨係信柴玲，唔信其他報導，認為支聯會將事實誇大。有網民就話，其實網上面早就流傳咗好多能夠連串事實真相嘅影片，只不過有人唔願意相信，有人唔想其他人信啫。